哋今日幫小劇換草換果凍。你係張正賢。今日你要介紹啲乜嘢咧？小劇小強係你嘅新朋友？係新朋友佢係邊個嚟㗎？公嘅公嘅乜嘢？公嘅蚯蚓蟲，蚯蚓蟲你依家要做啲乜嘢咧？換草食物。所以頭先出去買咗呢個新嘅草俾佢啦。原來屋企已經有喎。我頭先擺入去㗎。呢個係咩嚟㗎？佢嘅飼料，佢嘅飼料係一個果凍嚟，你陣間會再切開一半食係咪？係啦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咧就同佢換草同埋咧換個新嘅食物咯喎。打開個蓋。Hello，哇，呢個咁活躍嘅。係啊，我覺得。叫佢捉住先。得啦，得啦。首先咧，先將呢個攞走，將果凍擺喺呢度，跟住就可以將佢切開。一個移動。咁係咪自己擺啊？將啲海苔擺落啲台酥，好，你介紹啦。呢個鋪完落去之後係咪要加水㗎？要加啲水落去。少少啲。呢個咧係食物。呢個果凍入邊係咩嚟㗎？蚯蚓蟲食乜嘢啊？樹皮嘅汁。你要話呢個果凍係用樹汁做，完整句子。你啱啱已經講咗呢個果凍。你拍㗎嘛？你拍要你講。呢個果凍。呢個果凍係用樹汁整嘅。逐啲先得㗎。而家我哋打掃緊佢嘅房間，之後咧整完就要將佢嘅果凍擺落去，就可以將隻成蟲擺落去啦。今日幫小劇換草換果凍就完成咗啦，拜拜。